Hello，大家好，又翻嚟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啦。好，今日我要介紹嘅就係呢箱嘢啦。呢個一個黑色嘅盒，係咪叫盒啊？呢個盒嚟嘅，基本上就係其實基本上已經係開箱咗。點解呢？因為佢送到嚟嗰時候，佢係有個嗰啲黃色嘅紙皮盒包住啫，係冇乜字都冇，乜嘢 logo 都冇嘅，只講係好普通嘅嗰啲紙皮箱嚟啫。所以我攞出嚟嗰時候，佢就係咁樣啦。基本上我已經係睇咗入邊嘅，不過就今日就再次開箱俾大家睇啦，介紹俾大家知道呢樣嘢係咩啦。好啦，我就事不宜遲啦，開箱俾大家睇啦。OK。好啦，如果係大家有睇過上過網check過或者係睇過啲運動員嘅話，佢哋基本上都有用呢咁嘅嘢嘅。呢個係叫咩呢？其實呢個係 massage gun， 係啦，係攞嚟按摩嘅。佢嗌咩啊？我記得好似係嗌，佢哋有啲人嗌就按摩槍咯，就基本上直頭翻譯咯。另外一個就係叫咩啊？筋膜槍啊，係咪？我唔係好清楚，不過陣間我會上網查下噶啦，睇下正確嘅係嗌咩啊呢樣嘢。所以基本上咧，佢嚟嗰時候咧就係有呢一支嘢啦，佢嘅嗰個槍本身啦，我嗌佢槍啦嚇，按摩機啊呢支槍啦。所以佢就有嚟呢個4個嘅嗰個叫 attachment 啊。叫咩啊？我唔知廣東話叫咩，叫佢嘅嗰個按摩嘅一個部分啦，叫 attachment 啦，佢有4個啦，所以我特登揀呢個係因為有4個啦，唔需要6個啦。So 就有一個呢個球嘅咧，我之前就睇咗說明書係講係 for 你嘅面部 ，OK， 你嘅面部、你嘅頭啦，你嘅面部，因為佢比較軟熟啲嘅。好 ，so 呢個好似個 Y 定係Y 型呢個咧，就係 for 你嘅尾龍骨嘅，係佢就 for 你嘅尾龍骨咁樣慢慢震住落嘅。好 ，so 就再另外一個咧，呢個就係你嘅肌肉，將你嘅係比較部分大嘅肌肉，或者好似你嘅咩啊，你嘅腹肌啦，你嘅胸肌啦，這種比較大型嘅肌肉，係咪咁嗌啊？所以係 for 你肌肉，呢個就係 for 你嗰啲關節啊，係咪啊 ？for 你啲比較深啲嘅地方咯。應該又 focus 唔到，好啦。雖然呢個形象睇落去又怪怪地啦，不過呢個係 for 你嘅啲關節嘅，即係你嗰啲比較深入嘅關節普通呢啲 attachment 係未必係入唔到去啊，個按摩入唔到嗰個部分，所以就會揾啲比較尖啲嘅好啦，所以呢個佢就仲有一個就係俾你呢個叉電機啦，有叉電嘅插頭啦，所以普通我都好輕身嘅呢個。基本上我覺得佢入邊只不過係一塊片或者係幾個 transistor 嘅啫，就呢個啦。So 廢話少講啦，就示範俾大家睇啦。So 基本上咧嚟嗰時候佢就呢把槍，基本上呢個就係我揀嗰隻咧就 LED， 即係講呢個係 touch screen 啦 LED 啦，我就冇咩中意嗰啲撳拔燈㗎啦，呢啲好似比較襟啲啦，拔燈撳多咗就會壞嘛，係咪？所以下邊呢支嘢咧，其實係電嚟嘅，佢成支咧，其實係佢嘅電池嚟嘅。所以電池係我試下攞唔攞出嚟，因為之前我試過好艱難攞出嚟。等下啊，好啦，拆咗出嚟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佢嘅入邊下邊係咁樣噶啦，睇到冇？focus 到咗係咁樣噶啦，然後個電池咁樣噶啦。基本上佢電池咧係好輕身嘅，唔係好重嘅啫。佢嘅係大概係2500mAh，如果冇估錯嘅話係2500好輕身嘅。最重嘅咧就係佢呢個頭，佢呢個頭咧，佢呢個身體啊，佢 body 咧其實係基本上係鐵做嘅，所以佢有少少重量喺度，係咪鐵做啊？我都唔知啊。唔係啊，唔係鐵做，佢應該係入邊有支嗰啲鐵嘅嘢，因為佢有個重量，佢先至可以幫你按摩到嘛。佢有嗰個 pressure 即係撳落去嗰個好就示範俾大家睇啦，插翻個電腦先。好，開箱之前呢，我就已經係插滿電噶啦。好，佢掣喺度安咗佢，就有青色之光，係仲有電啦，或者係滿電啦，就咁樣啦。So 99呢，就係佢嘅電池啦，99%先啦，其實係100嚟嘅啦。然後你before 你用嗰時候，你係放嗰個我就4個入邊咧，我係最中意呢個，因為呢個係真係哇入細骨啊，入細肉入邊啊，入細骨啊，正啊呢個。So 用嘅時候就撳呢個 power 啦嚇，
power 就 on 咯，佢基本上佢 power 就係速度1咯，佢有20個速度，說明書係咁講啦，佢有20個速度，基本係等陣有走 focus 唔到啊，等下先，死火啦，唔好意思啊，講咗咁耐，唔知係咪震呢？佢 focus 唔到震係咪？可能係後尾冇理啦，後尾撳呢個呢，你就可以加速啦，就越嚟快啦啊！睇到冇？我唔知個 cam 啦，陣先我放翻1號先，1號最慢。我唔知 cam 啦，捉唔捉到佢嘅速度，大概咁樣啦。乖乖地啊，後尾我放到去20啊，20呢個最快嘅啦，速度啦就超爽噶啦。就佢快嘅話，就佢嗰個震度就比較強啲咯。如果你係慢嘅話，就比較冇咁你撳唔到5號，先放落啲先。嗰個震度冇咁多，就比較，但係佢嘅嗰個撳落去嗰個 pressure 就比較勁啲咯。我手震啦，但係佢嘅 pressure 勁啲咯。但係如果你放快嘅話，佢嗰個震個 vibration 就比較強啲咯，就比較。如果佢問我嘅話，我覺得快係舒服啲嘅。大家都好認同啱喎，快係舒服啲嘅。OK， 好啦。So 佢就會，其實基本上呢個電池呢，佢唔係講99、98咁樣慢慢跌嘅啫，佢係99，然後佢就直頭跌去80、60、40，所以你大概知道個電能係有個5個階段啫，其實係唔會話99，好似我哋電話咁樣99、98咁樣，係5個階段，係99，即係代表100咯。哎呀，又 focus 唔到，我刪咗個震先，因為有可能佢震 focus 唔到。好，得咗啦。So 基本上佢係，死冇 focus 唔到啊！邊個係 sponsor 我架 camera？OK， 99代表係100咯，然後佢就會下一個階段嘅話，佢落翻去就會80咯，然後60、40到20，然後到0就冇晒電咯。所以冇晒電嗰時候就記得我插電咯，然後記得每一次插電嘅時候就可以刪咗佢，off咗佢嚟插，係冇錯啦。睇下，就俾大家撳下下邊先。OK 啦，呢個呢基本上我已經係用開有1-2日㗎啦，先一嚟嗰時候佢已經開箱咗，我仲用1-2日。佢嗰個我係幾中意嘅呢個。講真句，如果你問我，覺得好過啲按摩凳啊、按摩梳化咁樣。呢個係因為你想按摩邊個部分都得，然後你撳落去超舒服啊！雖然講係大概佢嘅電池可以到如果可以 last 到2個小時啊，如果冇我通常係我可以3日入邊，我每晚用嚟講3日入邊我先插一次電啫，所以大概有幾耐我唔係好清楚，不過說明書講係2個小時啦，至少2個小時啦，睇你嘅速度或者係你用嘅有嗰個部分啊或者係咩睇你點樣去用咯，你嘅用法會令到佢嘅電池會耐啲啦，定係快啲呢？所以至少有2個小時，真係好唔錯嘅。所以我買呢個呢，基本上係139馬幣，係垃圾站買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上垃圾站睇。其實基本上平啲都有嘅，有啲50蚊都有。不過係我覺得就買100蚊以上嘅啦嚇，100蚊馬幣以上嘅比較quality 好啲，又比較實淨啲。如果問我嘅話，有啲我朋友一個買到佢係比較平啲，但係佢1個小時唔到1個小時佢冇晒電咗，變咗就超麻煩啦呵！一下用一下又冇晒電咗。好，今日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。今日介紹嘅呢個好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頻道嘅話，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所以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